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太。今日我哋嚟做簡單又好味嘅紫菜蝦餅，加入唔同嘅蔬菜，唔單止好味，仲色彩繽紛添，小朋友就最中意噶啦。即刻嚟睇下材料先。加落去嘅蔬菜，我揀咗紅蘿蔔、粟米同埋芹菜嘅。呢一部分可以根據自己嘅喜愛更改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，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。整呢味餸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喺街市買現成嘅蝦滑啦。芹菜首先將佢切粒先啦，跟住我會擺落呢個碎蒜器嗰度攪碎少少，咁一陣間會易啲混合嘅。紅蘿蔔都係一樣啦，切咗粒之後將佢攪碎嘅。今次用新鮮嘅粟米，亦都係一樣，切咗佢出嚟，跟住將佢攪碎先。準備好晒啲配菜之後，跟住將佢混合就得啦。呢個時候加埋熒光幕呢啲調味料，簡單調一調味。攪碎晒啲蔬菜會比較濕啲嘅，所以最尾加2茶匙粟粉，等佢混合得好啲。跟住撻佢幾下，口感會彈牙啲。今次我係會用呢個韓國嘅即食紫菜，用1張紫菜就夠啦。為咗一陣間方便啲煎，我會將佢1分為2嘅。跟住就將我哋頭先混合好嘅蝦膠鋪喺紫菜上邊，盡量鋪平佢啦。咁一陣間煎出嚟就會均勻啲嘅。今日我會用2結煎 pan 嚟煎，2結塗層就唔適合乾燒嘅，大家記得一開火嘅時候就要落油噶咯。燒熱咗啲油之後，就可以放塊蝦餅落去噶啦。我會先煎蝦餅嗰邊，等佢定一定型，見到佢變咗焦黃色啦，就可以反轉煎埋紫菜呢一邊。啲蝦肉就好易熟嘅啫，真係1分鐘左右就搞掂啦。金金黃黃咁樣，係咪好吸引呢？真係好香啊！啱啱煎完即刻食就梗係最好食啦，面頭係脆卜卜嘅。將佢切條，完成，夠晒簡單啦啩！大人同小朋友都超鍾意食。如果大家想健康啲無添加嘅，可以試下自己整蝦滑。我今次都係第一次試整咋，唔知成唔成功呢？呢度有急凍蝦大約400克左右。首先將佢去咗啲殼先，記得挑埋條蝦腸喎。去咗殼洗乾淨咗之後，大約就有230克嘅蝦肉。跟住我會將佢擺落雪櫃嘅冷凍室，凍佢大約個幾鐘頭左右啦。凍到佢有少少結冰嘅狀態，咁樣就會易搞啲嘅。除咗蝦肉之外，我會加入1隻蛋白啦，同埋以下嘅調味料。我見有啲食譜係加入肥豬肉嘅，唔知係咪會彈牙啲呢？有試過嘅朋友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。好簡單，打咗幾下就見到佢好黏、好順滑咁嘅狀態，我諗應該差唔多啦。睇下自己整無添加嘅蝦滑，唔似我頭先嗰包未煮已經有少少粉紅色咁嘅。我分咗一部分出嚟整蝦丸，都幾彈喎，咁樣算唔算成功啊？再用同一個方法煎個蝦餅比較下，加入同頭先一樣嘅配菜啦。
今次呢個蝦餅最尾我加多咗蔥花嘅，整出嚟相比頭先就多咗少少綠色啦。用同樣嘅方法煎熟。今次我就切咗三角形嘅，試食時間又嚟咯，可以加啲甜酸醬一齊食啦，酸酸甜甜好好味啊！本身加咗粟米同埋紅蘿蔔，仲有蝦滑，已經夠晒鮮甜噶啦，加埋紫菜又香又甜，真係幾好味喎。再嚟試下自己整嘅蝦滑，睇下咩味嘅先。真材實料，覺得蝦嘅鮮味會多少少，兩碟都咁好味。原來自己整蝦滑真係可以咁簡單嘅啫，大家都試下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鍾意我分享嘅朋友請訂閱我嘅頻道，開埋隔籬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分享啦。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，下次見。